各位朋友，大家好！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今日係2月6號2025年，我係 Boris。今日 agenda 咧會同大家講下黃金同埋中國市場啊。咁大家見到最近黃金咧已經創咗新高㗎啦。咁黃金喺大選之後嘅季節性係點樣呢？今日會送俾大家一個相當之有用嘅圖㗎。另外咧，我哋就要睇一睇咧，就係息口開始向下去咧，美元亦都向下去啦。咁呢啲都幫助黃金咧，就將來仲有大升嘅機會嘅。另外咧，就係市場咧喺一個整縮期入邊嚇，咁呢個整縮期能夠維持幾耐咧？同埋有啲咩嘅好嘅黃金股可以投資咧？今日同大家一齊探討噶。呢一張咧就係 Seasonix 嘅黃金嘅季節性表啦。咁呢個黃金嘅季節性表就唔係普通嘅黃金季節表嚟。點解咧？因為佢淨係計 post-election years only 嘅，即係話淨係計嗰個大選之後嗰一年黃金嘅表現。呢個係由1969年去到2024年咧，即係話呢度 total 咧包括咗15年嘅大選年之後嘅黃金表現啦。大家可以睇到咧，好明顯咧就喺2月開始咧，黃金咧基本上咧就一路升嘅。OK， 咁要升到幾時啊？升到去5月中接近5月尾嘅時間咧，先至會有調整嘅。咁所以咧喺短期內咧。如果你係 follow 我哋 Five Star Chart 咧，基本上咧就一早就已經係買咗黃金㗎啦。咁但係咧，如果你話而家入市遲唔遲咧，都未遲嘅。OK， 只不過你可能要等一個買入嘅機會嚇，即係當然你唔會話追嘅市場去買啊，你要等個回落嘅機會先再買黃金股票㗎。咁咧就新年頭就送俾大家呢個圖咧，就俾大家可以咧今年入邊可以賺得盆滿缽滿啦。咁我哋翻嚟睇道瓊斯指數啦。道瓊斯指數咧喺呢個星期咧，基本上係反彈翻上去呢一個呢個頂位啦，大概接近45,000點呢個頂位啦。大家睇到呢個 double top 咧仍然係有效嘅。OK。短期內咧，就算佢碰翻呢一個45,000點嘅左右啦，我相信咧個市場仍然係會有機會係回落嘅。OK，點解會咁樣發生咧？就大家要知道咧，我哋係一個咩市場入邊，同埋咧個市場嘅 breakout 嘅機會率大唔大啦？而呢個係 S&P 500啦 ，S&P 500咧呢一個咧就係嗰個 DeepSeek嗰個 news 出現嘅時間嘅大跌啦，而呢一個咧就係 Donald Trump post 嗰個 tariff 加拿大同墨西哥嘅 tariff 嗰日嘅跌幅啦。大家見到市場咧都係上翻去嘅。OK， 但係上翻去唔代表真正有買力嘅。所以咧好大機會咧呢啲地方係一個阻力位啊，亦都有機會佢就跌翻晒落嚟 test 翻呢啲 bottom 嘅位置嘅。點解我會咁講咧？原因就係咧。大家見到咧呢一個 S&P 500嘅周圖啦，咁呢個周圖咧就基本上我哋睇到佢嘅 Bollinger Band 咧，呢個 band 咧就係話俾我哋知咧，90% 嘅機會咧嗰個 S&P 500嘅價值咧就會喺呢個 band 入邊上落嘅。OK， 大家睇到咧就係呢個 Bollinger Band 咧就而家已經入咗去呢個 Canline Channel 啦，意思就係話咧呢個波動咧開始喺呢啲地方咧就壓縮啦。咁即係話咧 S&P 500咧。當佢碰到呢個 band 嘅位置，佢就會跌翻落嚟啦。咁所以咧，短期內咧，價錢咧全部都會喺呢啲個 band 入邊上上落落一段時間咧，先至 break out， 一係就向上 break out 上去啦，一係就向下 break down 噶啦。咁而且我哋睇到佢嘅 ADX 咧 ，ADX 咧就量度咧個 trend 咧呢個成個趨勢咧就有冇力嘅。大家睇到咧，呢個 ADX 咧已經跌到得翻15嘅，即係話基本上嚟講喺呢啲時間咧已經冇晒方向感㗎啦。所以咧，市場係一個橫行嘅環境入邊嘅。喺橫行嘅環境入邊嘅時間，你想賺錢係好困難。如果你係買 index 嘅話嚇，但係咧喺其他嘅市場咧就喐得好犀利啦。
Nasdaq 指數一樣啦，就係亦都係產生呢個波動收窄嘅情形，所以咧我哋連續咧已經2個月幾時間就係上上落落，市場咧基本上咧都冇乜大嘅喐動嘅。OK， 咁而且呢啲咧都係啲大戶嘅動作喺呢啲地方咧就係 sell 咗股票，咁所以咧基本上有好多嘅即係賣嘅壓力喺市場入邊嘅。而且 Nasdaq 嘅 seasonality 咧，個 seasonal 嘅 strength 咧就喺2月嘅開始咧，一般咧都係向下走，要跌到去3月尾嘅。咁所以呢段時間，如果你揸科技股咧，你就小心啦 ，OK？ 因為可能我哋會有比較大嘅調整都唔出奇嘅。咁呢一個seasonal 嘅 post-election year 咧，就喺1969年去到2024年咧，同樣發生咁樣事情㗎。而且我哋睇到咧 ，Nasdaq 對 S&P 500嘅 ratio 咧個比例咧就係基本上就已經產生咗呢個頭啦、左肩膀同右肩膀嘅 topping pattern 嘅，即係話咧呢段時間咧納斯達克100指數仍然係 underperform 成個 S&P 500嘅，而且佢係 underperform 黃金嘅 ，OK， 甚至 Max 7嘅7隻最靚嘅股票咧，佢都係 underperform 呢個 S&P 500嘅。至於 small cap 股票咧，應該就開始 pick up 翻上翻去呢啲地方噶啦。咁所以我哋見到上個星期咧，呢個 Engulfing 上咗嚟之後咧，呢個星期咧都能夠係有少少 positive 嘅進帳啦。咁但係我哋要知道咧，就係佢一定要呢個星期嘅 close 喺呢一個 medium line 上邊咧，佢先有機會咧再 test 翻呢啲嘅Bollinger Band 嘅頂位嘅。我哋睇一睇一日、一個星期同一個月嘅呢啲板塊嘅表現啦。大家睇到咧喺1月入邊表現最靚咧就係 basic material 啦。其實 basic material 咧係咩咧？最主要就係黃金啦，同埋少少嘅 commodity 啦。但係咧，如果黃金大升嘅話咧，就會帶動成個 basic material 嘅板塊上升啦。所以 basic material 已經升咗7.91%啦。而 financial 咧係第2個最好嘅板塊啦。第3個係 healthcare 啦，第4個 consumer defensive 啦。大家要知道咧 ，financial、healthcare、consumer defensive 咧，呢啲全部屬於防守類型嘅板塊嚟㗎。而喺一個星期咧，我哋睇到咧就係 consumer defensive 咧一樣係排緊第2嘅。呢一個 basic material 咧，甚至 real estate 咧係排緊第4嘅。technology 喺呢個星期有比較大嘅反彈啦，而表現最差嘅就係 energy 同埋 industrial 呢啲 cyclical 嘅板塊。咁呢啲話俾我哋知咩咧？其實市場咧係 rotate 緊去一啲嘅防守類型，例如係黃金啊，例如係 real estate 啊、healthcare 啊呢啲板塊入邊嘅。大家如果留意我嘅 video 嘅話咧，我一路都有講就係息口同埋美元咧係會跌落去嘅 ，OK？ 咁所以當美元開始跌嘅時間，同埋息口跌落去，就產生咗黃金嘅大升啦。我哋睇翻呢個就係美元咧喺 post-election years 啊，嗰15年嘅 post-election years 啊，1969年到2024年咧，就係美元咧係去到1月、2月左右嘅時間就會差唔多係見頂啦。咁開始橫行之後咧，跟住就會開始產生大跌嘅情形出現㗎。而呢啲喺過去嘅15個 post-election year 咧，都係話俾你知，美元咧係有機會係有大跌嘅機會嘅。咁所以咧，咁基本上嚟講，如果美元開始大跌，就變成有好多嘅投資嘅機會嘅產生㗎啦。喺今年入邊，所以我哋見到咧，當美元指數咧翻去109呢個位置嘅時間，即刻就跌翻落嚟，去到107呢啲位啦。我哋見到呢個10年債券息口亦都跌破咗呢個成個 channel 嘅支持位啦。所以美元喺呢啲地方跌破之後咧，美元下一個跌幅咧要去到106呢啲位置㗎。如果各位中意我哋嘅 video，可以俾個讚我哋，同埋咧可以喺 video 嘅尾咧參加 Patreon 咧，成為我哋睇我哋 video 嘅客戶，或者你可以參加成為我哋會友。可以睇晒我哋成個 video， 我哋 trade 啲乜嘢嘅黃金股票啦。基本上我哋嘅 member 一早已經入晒中國市場啊，揸住中國股票啊，同埋咧買咗啲黃金啊銀嘅股票噶啦。所以而家呢個市場對於我哋嚟講係相當之有利噶。我哋今日同大家講呢度，下次再見，拜拜。